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陳尚義。咁我係一位註冊社工，亦都係同行鳥創辦人，推廣精神健康。一開始咁，其實有好多學生咧都會比較少去講自己嘅感受，因為可能學校冇一個正規嘅教育去講情緒呢樣嘢。咁其實有好多學生都唔識去分享自己嘅情緒。咁其實呢個都係普遍現象，唔係單一事件。咁點樣我哋去分享自己嘅情緒咧？咁其實可以透過寫日記嘅方式啦。咁每日發生嘅事都會潛在住唔同嘅感受啊。咁其實我哋講唔到出去嘅時候，但係我哋可以透過寫日記去反思翻自己當時有啲咩情緒咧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工具，令到我哋學識表達情緒，慢慢去由寫變咗講，同人哋分享。咁其實係一個循序漸進嘅一個方式咯。如果你有情緒困擾，甚至乎打算有自殺嘅行動嘅話，咁我會建議你去打防止自殺熱線23820000。